喂，大家好啊，CW 啊，今日同大家又係開 Lucy 啊，咁啊，今個月就係 Lucy 嘅月份啦。咁啊，開始咧，今日就係開呢一隻啊，就係 Amplex 嘅呢一隻1:12嘅 Cyberpunk 嘅 Lucy 啦。咁之前呢亦都係出過一個 Jada Toys 嘅一隻 Lucy 啦。咁啊，而家終於到出埋呢一隻1:12啦。咁啊，相信咧 Lucy 再出 figure 嘅機會唔知高唔高啦。咁啊，凡事都有希望嘅。好啦，我哋即刻開箱今次呢一隻嘅 Lucy 先啦。咁都係啦，咁啊喺玩玩具之前咧，都睇一睇個說明書咧，就會比較安心啊，咁啊唔會整爛啦。好啦，頭方面啊，就咁睇咧，個頭咧個係做得好似 Lucy 啊，咁啊比 3Zero 咧，甚至比 Jada 整得好啦。咁啊呢一個就係頭方面啦，同埋有啲關節位可以喐啦，咁啊頭就轉都冇乜問題嘅。咁啊後面啦。咁你見到後面咧都有做到嗰個可以愛嚟插呢個插呢個咁你見到頭呢一度咧都有做到嗰個嘅接駁位喺度嘅，可以拆開佢而插呢啲電線入去接駁噶啦。咁啊呢一個就可以，個樣就真係做到日系嗰種感覺啦。呢一隻。咁啊，跟住咧就係手嘅喐動啦。咁啊呢一度就可以喐，咁啊呢啲位就可以轉雙嚟呢度可以喐，手掌亦都可以喐。咁啊呢一件咧係衫嘅位啦，咁啊係咁可以咁樣喐動啦。咁見到啦，手就係呢一個位。咁啊呢一啲位咧都係可以插到 USB， 或者用連線嘅時候咧就用到噶啦。咁呢一啲位咧，手可以舉到去呢啲位。跟住心口啦方面咧喐動就只可以咁樣喐啦。好啦，跟住咧呢一個腰啦就有得咁嘅喐動。咁後面啦都係呢一啲。咁啊呢啲皮咧都做得幾靚啊，個感覺，做到幾有質感。咁跟住咧呢一個咧腰包嘅位置咧就可以喐噶啦，咁啊唔係傷死喺度嘅。跟住咧就到下半身啦，咁啊腳呢啲位咧就可以咁樣喐動噶啦，腳呢啲位我見到啦。咁呢度就係都係膠嚟嘅，就唔係用皮嘅，所以就係撐緊啲，係啦，係咪呢塊喐得嘅？好啦，到配件啦，手方面咧就有咁多隻手啦，咁啊呢啲都係有做到嗰個可以放連線出嚟嗰個黑色位嘅。咁呢一個咧最中意就係老西啦，呢個食雪茄嘅樣啦，咁啊呢一個就係手部啦。跟住啦，就有兩個嘅通天燒鵝髀啦。咁呢個咧就係咁樣可以俾你坐喺度嘅。咁啊呢個設計都唔錯，咁啊可以唔使話夾硬屈對腳啦。咁呢一個咧就可以就咁坐喺度咧，直接換 pass 就得噶啦。咁啊突然間咧就可以換一換啦呢一個啫。好啦，跟住就係呢隻手啦嚇，咁啊包咗咧連線喺度噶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可以見到個頭就係咁樣噶啦。咁啊呢一個嘅連線啊。咁啊呢個中間換手咁樣換入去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可以屈曲嘅，咁啊可以有啲鐵線喺度，你可以自己整啲唔同嘅方法都得㗎。
跟住就有呢一個啦，咁啊可以轉換噶啦呢一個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可能等間有其他 pass 咧就可以插入去噶啦。跟住咧，另外咧仲有兩個嘅，呢一個都係就嗰個位啦，可以換落去啦。呢一個嘅亦都係啦。好啦，跟住呢一個啦，就係頭先講啦，可以插喺個頭後面呢一個位嘅，類似好似係呢個入 check 緊呢一個網嘅時候啦。呢一個咧亦都係打機成日見噶啦，要我哋要解咗個呢個咧，就係要揀啱啲字咧，點樣下一格啦。呢一個係我哋打機會成日用到嘅。如果你要做呢個升呢個 hacker 嘅技能、黑客嘅技能之後咧，就一定要經常用呢一個。呢一個 pass 咧就好特別啦，呢一個透明嘅 pass。咁跟住再嚟啦，就有呢一把槍啦，亦都係啦，我哋打機都會成日見到呢一把槍。咁佢咧就用咗 Lucy 嘅配色啊，咁就係呢一個紫色噶啦，咁呢一個。咁再嚟就係呢一個特效啦，就係呢一個嘅黃色嘅特效啦。咁亦都係咧，只要插入去咧，咁就可以做到一開槍嘅感覺噶啦，呢一個。好啦，跟住再嚟咧就係睇下個樣啊，樣方面啦，呢一個咧就係合埋眼嘅一個樣啦。咁啊都做得幾靚，我真係覺得呢一個合埋眼嘅樣，呢一個都係非常之唔錯。咁跟住再嚟就係呢一個啦，就係擘大口個樣啦，一個有少少嬲嬲豬嘅樣。跟住再嚟呢一個啦。個樣有啲奇怪，呢個有啲驚喜，係咪有啲驚喜咧？應該算係啦。咁但係佢上面個嘴唇個係咪咩？上唇做粉紅色係咪油漏咗定係咩？咁而家變咗好似兔唇咁嘅樣嘅，發生咩事？好啦，跟住最後啦，就係呢一個啦，呢個就真係憤怒嘅樣啦，呢一個戚到嘅 Nike 味啦，咁樣呢一個，好啦，咁啊配，好啦，見到換咗呢個連線之後咧，就有啲長噶啦，咁啊呢個 pose 咧要點樣認真去擺咧，就真係需要諗下啦嚇，咁呢一個就可以咁樣放出嚟嘅。咩可以放呢？其實就可以放到咁長。咁換手咧就極其方便噶啦，只要咧掹咗出嚟咧，我哋插翻落去就得噶啦。咁呢一個就非常之方便嘅一個方法。咁就係見到兩個連線啦。好啦，跟住咧就換咗呢個開槍嘅一個嘅 pass 啦，咁啊揸咗槍啦，咁亦都啦係呢個有開槍嘅啦，咁掹咗出嚟咧就係冇一把槍喺度啦，咁啊插翻喺度就係呢一個開槍，咁啊見到亦都係我換咗嗰個擘大口嘅呢一個嘅樣。好啦，跟住咧就換埋第二個樣啦。呢個就係少少
哈哈笑或者微笑嘅樣啦，咁再加埋咧換咗呢一支食煙嘅手俾佢啦，咁就係呢一個啦，咁就可以側邊睇咧，就好似食緊煙咁樣啦。咁記住啦，吸煙危害健康啊，咁就少食多滋味啊，多吃壞肚皮啦。好啦，跟住咧換埋兩，好啦，跟住我哋咧換埋兩隻腳啦，咁咧就換埋呢一個嘅特效啦，咁呢一個嘅，咁跟住就可以係吃緊入去嗰個網絡入面嘅時候咧，就可以咁樣用啦呢一個，咁呢個特效都幾特別嘅，咁西巴噴嚟講咧都係一個需要用嘅一個特效啦。好啦，最後就換埋呢一個咧，合埋眼個樣啦。咁咧，我哋配件咧就換得七七八八啦。好啦，好快咧就玩完呢一隻嘅露西啦。咁價錢方面咧就600幾蚊入手啦。咁我覺得如果以呢個價錢嚟講咧，就非常之好啦。入手呢一隻嘅 Lucy 嘅話，非常之好玩啊！呢一隻咁同埋咧面上咧就真係非常之有日系嘅感覺啊，做到。咁呢隻嘢咧都唔係話冇乜缺點嘅，咁其實咧玩落去咧都係有少少會甩皮甩骨啦，咁都其實腳呢一位咧會比較鬆啊，咁會成日咧就會跌出嚟啦，咁冇辦法啦，因為有愛咧，所以就一定要入啦。Cyberpunk呢個 Lucy 就係，其實咧我自己中意 Rebecca 多啲，咁不過咧就唔知點解買下咧就買咗好多 Lucy 嘅嘢翻嚟啦。咁嚟緊咧Aniplex 都會出Rebecca 啦，咁我就非常之期待，最中意用佢嗰把散彈槍嚟打機嘅時候。好啦，我哋另外睇下啦。咁你見到啦，呢一隻咧就係 Jada Toys 嘅 Lucy 啦。咁其實如果噴花上面咧，其實都差唔多嘅啫。咁樣方面就一定係 Aniplex 嘅呢一隻咧，就會比較係日系啲。咁呢一個咧，可能又會少少有美國系列嘅風。咁唯一佢嘅好處咧，就係佢係用呢個布衫啦。咁另外佢啲關節位除咗之後咧，都冇咁核突啦，咁你見到呢一個係成個波形都會見到喺呢一度嘅，咁呢啲都係用一啲嘅布啊，咁當然啦，咁 Jada 版嘅價錢就會係平啲啦，咁個花入各眼啦，呢一樣嘢就係啦，中意就得㗎啦，無謂比較啊，平有平玩，貴有貴玩。好，咁我係 CW 最免費第一個 channel，唔中意睇就 skip 咗，或者下次我會啱你睇都唔定啦，拜拜。